啲鹽落得啱啱好啊，好好味。呢啲嘢都係阿元教我噶。阿元係我朋友啊，佢維修陀螺技術一流噶，而且整嘢食仲好叻添。係咩？照咁睇，你應該有好多好好嘅朋友。阿奕你好正啊！只要一提起中國咧，就梗要食下好味嘅中華料理啊！熊貓喺邊度啫？喺邊度啊？我哋做緊咩啊？哇！好大啊！提起中國就梗要嚟紫禁城度行下啦！究竟邊度先有熊貓㗎？邊度有啊？你哋到底點㗎？好開心啊！好啦，今日食飽又玩夠啦，係時候要翻去啦。冇錯。但係見唔到熊貓喎。冇走啊！你哋去咁多中國嘅明星又有咩用喎？唔該，你哋去收集第一場同我哋對戰嘅黃虎縱隊嘅資料翻嚟啊！我服咗你哋呢班人啊！雖然係咁樣講啫，但係我根本都唔知道佢哋呢隊黃虎縱隊喺邊度。去到陌生國家認識當地文化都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。冇錯冇錯。雖然你咁樣講都係冇錯嘅，但係阿爺，你究竟去咗邊度啊？email？ 你冇事啊嘛，阿爺？你唔使擔心我㗎，你都係去比賽會場先啦。係咁，我哋等你嚟啊！有阿元你喺我哋身邊，咁真係太好啦。做乜突然間講啲咁嘅嘢喎？我會怕醜噶。好啦，吓？喂！快啲行啦！阿元，快啲行！我知。